呢啲杯水池、糯米糍。鹼水嘅。係嗰啲1蚊雞嗰啲。1蚊嘅啫係。磨漿嘅好滑嘅，手工做嘅。哦，呢種啊，水磨係嘛？啊，水磨。腐撈出嚟嘅呢啲係。好似。邊種靚啊？呢種靚嘅。6盒。牛腩得啦，牛腩得。吞到周圍都有啦，係嘛？你幫佢蒸又得，炒又得，嗰啲就生晒啲啦。條魚5蚊3個啦，它是13塊1斤是吧3塊吧。啲材料有豬紅啊，有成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英德嘅城南市場，哇！呢個早市好熱鬧啊！手撕雞，袋嘅自己攞，關你鎖匙先啊，阿婆。攞鎖匙先啊。呢咩入邊有咩㗎？入邊就係糍粑嚟嘅。糍粑嚟嘅。係。咩都唔放，就係糍粑。入邊就包到串到豉漿嘅糍粑，椒葉糍嗰啲叫椒葉糍，芭蕉葉糍。芭蕉葉糍。係。幾錢一塊㗎呢啲啊5毫子一塊。5毫子一塊啊？係啊，好抵食嘅。整咗20-30年㗎啦。係啊。嗱呢啲杯水池、糯米糍。糯米糍嚟嘅。係呢個就鹼水粽，呢個冇味嘅，呢個就鹹。鹼水嘅呢個。呢個尖嘴嘅隻先係。鹼水嘅。係嗰啲1蚊雞嗰啲。1蚊嘅啫係。係嗰啲細嘅就1蚊半，啲大嘅2蚊半。哦。英德特產啊，黃泉雞翅呢個正嘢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杯水池。糯米糍。哦，英德。呢啲磨漿嘅好滑嘅，手工做嘅。哦，呢種啊？係，啲筍漿嘅，筍㗎。筍瘦豬肉，嗰啲就係糖嘅花生糖。入邊係筍乾嚟嘅。嗯。嗯。入邊有肉啦，有筍啦，咁樣係。唔錯。水磨係嘛？啊，水磨。後尾乾就冇咁滑，呢啲咁滑。綠色嘅呢隻咧係藝瓷餅嚟嘅。我日日都有啊。嗯。3蚊雞。花生同埋糖漿，嗯。糯米雞啊！攞咩炸？糯米飯。啲鐵腩啊啦。賣菜。啊！英德特色啊，用啲咁嘅鐵線嘅籃嚟賣菜啊！九龍山水豆腐。嗱，呢啲豆腐卜啊！啲豆腐卜幾錢斤啊，老闆？9蚊啊！哦。而家就出產豆腐比較出名，即係我哋一個鄉鎮嚟嘅。但係佢做嘅技術都係睇各人嘅。九龍豆腐。嗯。啲豆味好香嘅，唔錯。九龍豆腐。九龍係咩咧？九龍係一個地方嚟嘅，係。咁佢嗰邊咧豆腐比較出名啊。唔係有啲話九龍。講嘅實豆腐。黃子子啊，叫做黃豆腐，中藥嗰啲果1塊錢一個。一嚿幾錢啊？呢度我哋1蚊。哦，1蚊一個。呢度8蚊。唔係正宗。呢啲炸咗。炸咗油咧，呢個係攞油炸過嘅，呢個係未炸嘅，呢啲係乾嘅，呢啲係佢炸完之後先係咁樣㗎嘛。哦。而家炸出嚟每一皮都一樣顏色嘅，我就唔。嗱，佢啲腐竹就係唔係好白嘅啦，有少少黃色嘅啦。
呢啲咩油嚟嘅？你啲茶油啊？唔係嘛？茶籽油真係啊？ 100嘅。你賣幾錢一斤啊？成斤可以80蚊。咁平？我哋呢度直產地直出嘅。呢個可能有呢個青呢個喺入邊。80蚊啊？嗯。啲專門冇咪夾呢種啊？攞20蚊。嗯，攞20蚊嚇。嗯。即係整豆腐撈出嚟嘅呢啲係。呢個做豆腐撩起嚟嘅。嗯。好少嘅呢個唔多嘅。哦。21蚊好冇？哦好。你有時長度唔係好啱。哦，自己呢啲炸腐竹嗰時撈起上嚟㗎啦，原嘅。原裝啊！呢啲係自己整豆腐，基本上唔對外供應嘅，係對自己屋企人供應。都係自己屋企人食㗎啦，呢個黑豆。哦。青。黑豆腐。其實唔係好黑嘅，呢個係青肉嘅黑豆。嗯。賣豆腐嘅人真係多啊！咁九龍豆腐出名啊嘛，咁九龍豆腐咩咧？九龍係一個地方嚟嘅，嗰邊整啲豆腐係比較有名啊。好大隻，本地家雞啊，成年㗎。而家成年㗎啦，呢啲25蚊斤啊，呢雞好大隻。呢牛筋炆入嚟嘅。邊個水嘅？唔係好腍，壓過之後就炒切到嚟做。好大嚿啲牛筋啊！點解咁大嚿嘅咧？成隻牛腳嘅話。牛腳㗎。係啊，成隻牛腳嘅。一隻，呢度係一隻牛腳啊。哦，35蚊斤啊！你買生嘅仲貴啊？生先200蚊，5蚊。咁飛過水咧，就咪好輕稱嘅。我哋呢啲就已經飛過水㗎啦。你知係咪正宗嘅喎？係嘅，你聞下啲啊，都係牛肉味，咩都冇放，鹽都冇放嘅。呢種牛骨肉骨罅拉出嚟嘅。邊度拉出嚟嘅？骨罅拉出嚟嘅。骨呢個牛皮。哦，你呢啲賣啲嘢好特別啊！牛皮要咁厚牛皮啊！係牛皮係，以前我家婆賣嘅。牛肚。牛肚係，嗰隻係牛肚，呢隻係牛細肚，牛百葉呢個牛百葉。我家婆做呢檔做咗30年。30年啊！係啊。你哋呢度叫咩啊？又叫藤茶，又叫辣呢茶。藤茶啊！哦。因為全部都土名本地名嚟嘅，所以叫法唔一樣啊。幾錢斤啊？呢啲啊？呢啲15蚊一斤。哦，平啊呢啲。呢啲甘口嘅，係好似涼茶咁樣嘅。哦。甘甜咁樣。阿毛先靚嘅，如果佢唔發毛就反而唔靚嘅。哦，發咗毛先靚。係。哦咁。呢啲嘢，因為喺山入邊炸之後，炒過，發個毛先嚟炸，先嚟殺菌咁樣。哦，藤茶。好似誒呢種係嗰種一樣嘅係嘛？一樣嘅。啊，得啦，冇問題啦，電稱啦。6蚊半啦，佢咁大包6蚊啫嘛。茶葉啊。咁英德以咩有名呢？就紅茶啦，英德紅茶。呢啲啊，一定要有錢。嗱，佢呢啲後菜就比較好似正宗啲啊。係呢啲本地豆菜嚟嘅。呢啲英德豆菜嚟嘅，英德豆菜嚟嘅。哦，幾錢斤啊？呢啲5蚊。哦，係啊，嗱，佢係長嘅。4蚊半。仲帶葉嘅。英德頭菜啊！市場打牌係啦。
英德咧就河鮮都好有名嘅係，特別呢啲黃骨魚啊。別啊！嗱呢種其實佢係河水鯇嚟嘅喎。老闆娘呢啲叫做咩鯇魚啊？草鯇啊？咁嘅？哦，好靚啊！呢種鯇魚，黃色嘅喎呢種鯇魚啦。好多藥草啊！藥草，哇！啲提子好嗌實嘅，咁大隻嘅啲提子。係啊，誒慢慢嚟有冇？呢啲應該係邊度本地嘅呢啲啊？又唔似喎，幾錢斤啊3蚊半， 3個半咋？好便宜嘅。咁平？係啊，啲唔中意食火龍果嗌實嘅都。係啊。要買嚟打啲嚟。邊種靚啊？呢種靚唔靚啊？靚，邊度你啊嘛？得唔得啊？係呀，依家星期就得啦。2蚊半，又係2蚊半。2蚊，係2蚊。嗰啲本地嘅飯嘅，你冇氹啲啊？雞雲吞麵啊！豬肉雲吞。佢話有一種魚肉同埋有冇㗎？魚肉同埋豬肉一齊嗰啲。冇嘅，魚肉好食嘅咧。魚肉唔好食㗎，唔好食㗎。嗱，呢啲就係豬肉雲吞嘅，豬肉雲吞先好食嘅。哦。嗱，呢個阿靚女嘅加啲牛腩汁嘅啫，出嚟。微信收款13元。好靚嘅喎，真係啊！呢度合。開牛腩汁啦，我就加啲汁俾你。加牛腩就加汁就得。唔緊要嘅，加少少。哦，多謝啊。要食葱定嘅嘛？唔怕，正常得㗎啦，加葱都冇問題。哦，有啲唔食葱嘅喎。不過雲吞咧都係要加啲葱好食啲。係啊。香啊嘛。係啊係啊，啊。食下啲我哋英德特產啊，幾好食。係啊，係啊。雲吞到周圍都有啦，係嘛？周圍有，但係你嗰啲皮唔一樣嘅喎。皮唔一樣啊？係啊。啊，我哋呢啲皮比較好食嘅喎。一陣你食嘅就唔知啊，唔使話講俾你聽，你食過你都話呢啲皮比較好食。哦。今朝有2個靚姨嚟啊，就啊呢啲皮嘅係咪喺嗰啲檔口買嘅？我哋話唔係，嗰啲唔同喎，佢話幾好食。試下佢呢度啲油條，係自己炸嘅佢係，因為唔係好脆，但係好香啊。頭先見到阿姐包啲雲吞好特別，就試下。
但個包法就好推下佢嘅啫嚇。好滑好滑嘅雲吞。自家製月餅，美香餅屋啊，自己做月餅喎。呢度就好睇好多嘅，而家暫時今日初一唔有擺，聽日先擺。先嚟㗎，呢個我哋嗰啲係仔乸生意嚟㗎嘛。係呢個最好食，最貴，我哋自己買就。你睇住每人咁多，你夠就得咯喎。21隻啊，唔知你數咗啦。嗱，你可以攞一隻，我即刻冚俾你食，可以你試下就得。係呢個最好食，最貴，我哋自己買就。你睇住每人咁多，你夠就得咯喎。21隻啊，唔知你數咗啦係咪？大黃嘅雙黃白蓮，又有單黃㗎。嗱呢個紅蓮咧就冇咁好食。8年就夠好食呢嘅玩。哦，做幾廿年啦細蚊仔細啊做到大，都唔肯。係啊，細蚊仔唔肯做呢啲啦。唔肯做啊！呢一屆啲孫都唔興啦，話太辛苦啊。仔都唔肯做。呢度雙黃嘅2隻，好。呢個靚年嘅1隻嚇。好。咁你點知佢入邊放咗乜嘢啊？有寫字㗎嘛。哦，有寫字係嘛？哦。係，一家見面頭有煮㗎嘛。哦。而家冇叉燒啫，咩都有㗎嘛。咁樣。係唔係煮先喎？做咗幾廿年㗎啦，呢手傳統手工。卅幾年啦。哦。93年嚟呢度。哦。即係差唔多開放之後就開始啦嚇。係啦。真係難得嘅。都30幾年啦。手工月餅啊！有啲要。30斤㗎係咪？20斤㗎。白蓮蓉9蚊一個。你黃7日。蛋撻。1蚊一隻係嘛？呢啲咁嘅蛋撻。係1蚊一隻。是啊，係啊，攞嗰隻那個神南㗎嘛，神南嗰啲啊。就幾分香下。嗱，呢個才是湖南。啊。呢啲咪土茯苓。土茯苓嚟嘅？咁嘅色嘅？茂皮嚟嘅喎。曬土茯苓。芋頭。哦，農產品。老闆，你這個大芋頭怎麼賣呀？5塊5一斤哈。是一斤。哦，這個很漂亮。芋頭粉到腳的，就是那个芋头。哦，很粉的是吧？這個是生的花生是不是？生花生來的。哦。5塊5一斤。哦，這便宜啊。咁鄉下呢就芋頭啊、番薯啊咁啦。但係依家啲番薯，嗱呢啲本地番薯啊，嗱見唔見到？嗱，白色嘅番薯啦。呢個係入邊係白色嘅嗬？係啊。呢啲幾錢斤啊？3蚊斤，呢啲咩叫做咩番薯啊？好香嘅，粉又香。哦，3蚊斤。呢芋頭4個半。超靚啊！ 4蚊得啦係嘛？ 4蚊俾唔到咁靚嘅，你嗰隻
隻4蚊，細隻嗰啲。呢隻係4蚊係嘛？係細隻4蚊。呢隻就4個半。係1分錢1分貨啊！呢啲超粉啊！你講真，我自己都好少拎得到呢貨啊。新出啊！呢位舊啊，呢位外地嚟啊。呢隻新出㗎。係啊，呢隻都係新出，不過呢個細咗細隻，呢隻好脆。哦，呢啲芋頭係可以。係可以啊，100%啊。山地嘅。係啊。想睇嗎？得好啊！靚啊！你啲牛肉，睇下色水都靚。摸上去都唔同牛展。攞個靚係咁先啦，你到時啲散件嘅。嗱呢種腐竹啊，係九龍呢邊比較有名啲嘅係。哇！上次我買過真係好食嘅啲腐竹。好滑嘅嗰啲腐竹啊！啲九龍腐竹幾錢斤啊？16蚊一斤。16蚊斤啊！真係好靚啊！呢啲腐竹好滑好滑。即係腍咗唔會爛。哦，一袋20蚊。係啊。幾萬份靚㗎嘛？係啊，好靚嘅。呢個腐竹保證你好食，甚至呢隻實得好食，開車開到呢隻賣30包，攞翻去賣。係啊。好食嘅。係啊，仲有啲菜乾，菜乾20蚊一斤。啲白菜乾啊。係啊。20蚊斤。魚咯，竹放魚仔嘅，捉晒。嚇！城南市場。咪攞買翻嚟。五指毛桃、靈芝，啊呢啲散靈芝、黑靈芝，五指毛桃好香啊！佢聞到一陣味啦，好香。劍蘭花一大堆啊！一班賣藥材嘅，專賣花生嘅呢個藥。呢啲係熟咗嘅花生嚟嘅，係有味道㗎啦。外邊咪經常有陳皮花生啊、陳皮花生、腐乳花生啊咁咯。嚟到晏少少咧，就基本上都中午收市都係。嘅特產咧就係腐竹啊，九龍腐竹。哦。全部都係腐竹。啊！呢啲係咪所謂嘅九龍腐竹啊？係。點賣嘅呢啲啊16。哦，16。咁犀利，拎開2條就知道價錢啦。哇！買咁多翻去嘅批發啊！城南市場。專門賣護盒嘅。
胡合要嚟咩？要嚟醃咗佢食啦，係嘛啊？紅葱頭，因為啲附近咧都係客家人，有唔少客家人喺度住嘅，所以紅葱頭都係特別受歡迎嚇。雞蛋，麻雞蛋啊！麻雞蛋幾錢斤啊？呢7蚊咋？你唔使稱啊？稱啊！哦。喂，其實啲蛋白色好定呢隻色好咧？其實都差唔多嘅。人哋話即係話人哋話呢種帶黃黃地呢啲好喎。黃地嘅佢係個口殼啲啊，個重啲啊。厚殼啲係嘛？厚殼啲好喎，係啊。厚殼啲。呢啲雞蛋入邊個係白色定黃色嘅啲蛋黃？一樣嘅蛋黃嚟嘅。唔理你呢係呢種蛋就白。我講個係黃色嘅定係咩啫？白殼黃殼嘅都係黃色嘅，夠金黃嘅。即係個蛋黃係嘛？哦，黃色嘅，哦。金黃色嘅。好好。呢度12蚊。你翻去蒸又得，炒又得，嗰啲係生晒啲空乾嘅。呢啲點賣嘅？呢個3蚊兩。哇，咁貴啊呢種！唔算貴嘅，啲乾啊。3蚊1兩，即係30蚊斤。嗰啲5。呢啲就係北江河，呢啲咪叫做咩魚仔？嗰啲都係啲河魚乾嚟嘅，嗱呢個又呢個咧就空乾嘅，依家都可以食，好食嘅呢啲淡口。蒸又得，炒又得，送粥啊、送飯啊都好靚嘅。呢啲自己整嘅。呢種咧乜呢種送粥好？呢個都係5蚊。呢個都係5蚊1兩啊？咁貴啊？唔算貴啊，呢啲你要睇下。呢咩魚仔都北江西江嘅，唔係話北江㗎。我唔係先買啲試啊先啦，啲靚先再買。要幾多啊？我要就係要咁多攞去試下啫。火龍果先2蚊半啫喎啦。係啊，火龍果2蚊。嗯。你下車打雙賞啊！打呀！呢隻雖然唔係大隻，細細地，但係睇上嚟好靚啊，係啊！啊，啲火龍果點解今年賣到咁平咧？本地有種啊！哦，本地有種。我冇個豬係有攞過嘅5蚊差呢度。啊。甜甜圈5蚊3個啦。它是13塊1斤是吧？嗯，对，13塊8加6塊，19塊8。第一次見。南瓜條啊叫做，佢唔係脆嘅，韌韌地，好堅韌。呢條就係環城東路。哦，呢度有雲吞，係啊，港式雲吞啊。6蚊一碗豬雜河粉，老細話頭呢度係英德嘅貧民區嘅，係6蚊7蚊一碗河粉係。呢度啲豬雜粉就類似湖南嗰啲殺豬粉係，啲材料係有豬紅啊有剩嘅係，豬紅，粉腸啊。加啲青菜6蚊。嚟到呢度又開心啦，啲嘢又平又正，買啲手信返屋企係最好嘅呢度。英德有2個市場比較旺嘅，一個係城南，一個係城北，兩個市場。今日選咗城南市場，因為呢度咧就比較多啲土特產啊。
九龍豆腐啊咁，多啲嘢賣啊咁。咁城北市場咧係全個英德人係最旺嘅市嚟嘅，但係距離呢度咧得唔遠嘅嚇。如果有嚟呢度旅遊嘅朋友咧，就可以兩邊行下咁啦嚇，都係2-3公里範圍之內嘅地方嚟嘅，城北同城南。環城東路呢邊咧，朝頭早都好旺嘅，不過到呢度就收市啊，12點。